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嘅心情咧係既忐忑又期待啦。事關咧，我將會邂逅一位夢寐以求嘅情人。不過咧，佢嘅背景係相當之猛料，但係佢年事已高噶啦。幸好仲風韻猶存，我亦都收藏咗好多有關佢嘅紀念品，我嚟追嘅。今日我都帶出嚟，唔知佢會唔會幫我簽名呢？例如呢部車仔，大家見到呢部車仔，你都知我今日試咩車啦？就係日產嘅第一代 Skyline GTR 模型，我又見得多，真車真係第一次揸，真係興奮到腳震啊！好多人咧講起 GTR 咧，都會諗起最代表性嘅就係 R32啦、33啦、34啦、35啦。咁呢啲車咧，我通通都揸過嘅，係好嘅。但係呢啲車對住今日呢部元祖嘅第一代 GTR 咧，全部都要躝開，通通同我下跪叩拜。喺興奮之前咧，容許我講少少歷史啦。咁眼前嘅 Skyline 咧就屬於第三代嘅 Skyline 啦。咁早1、2代咧，其實咧係屬於 Prince 嘅年代啦。咁啊由50年代開始啦，咁啊直到66年嗰陣時咧，日產正式同呢個 Prince 合併啦，咁啊正式叫日產啦。咁去到68年嘅時候咧，就推出咗第三代嘅 Skyline， 而 Skyline 嘅 GTR 版咧，亦都喺1968年嘅東京車展首次亮相。咁一開始推出嗰陣時咧，就係推出一個4門嘅房車版嘅，叫 PGC10啦。咁往後咧去到7071左右咧，先至變成呢個雙門嘅版本。咁啊兩者除咗少一道門之外咧，其實咧個軸距咧亦都短咗，車身嘅長度咧亦都短咗少少。咁至於產量方面咧，其實真係非常之稀有。但係我哋翻查咗好耐資料咧，就唔會話有一個極度準確嘅數字，但係大概嘅數字係有嘅。咁大概係咩咧？總共生產咗800幾部嘅4門版本，1100幾部嘅雙門版本，咁總產量係唔超過2000部，所以咧市場上係相當之稀有。咁啊，相比起而家現存人所共知嘅90年代 GTR 咧，咁第一代嘅 GTR 咧其實冇咩家族設計特色嘅，咁啊四方方一個盒型嘅車身，咁你唔識車嘅咧，睇見其實有少少作嘔嘅。的而且確咧，呢個車咧亦都有另一個別稱嘅，叫 Hakosuka。Hako 咧即係日文盒嘅意思咧 ，Suka 就係 Skyline。咁你睇到佢啦，四方方咁啊，典型嘅3廂式，唔會有啲咩令到你覺得佢高性能嘅，但係識睇車嘅車迷咧，一見到佢咧，你就知唔可以嘢少。咁呢個車有啲咩特別值得細味咧？第一啦。呢隻咁嘅香檳古銅金色咧，其實咧就係當年呢架車專用嘅色調。佢喺唔同陽光之下咧，會綻放唔同嘅色調出嚟。黑嘅時候會有一種神秘嘅感覺，日光嘅時候你會覺得呢個色好 sharp。你配落其他車度係唔會好睇嘅，係配落佢度咧不得了。第二樣嘢咧就係呢架車咧，其實個原裝鈴咧就係一個鐵皮嘅14寸鈴啦。其實都幾核突嘅。咁嗰個年代咧，好多人咧就裝咗呢條叫Watanabe 嘅鈴啦。呢條 Watanabe 嘅鈴咧，同佢哋往後嘅賽車有啲關係。我一陣再介紹啦。咁呢個造型係經典嘅。咁其次咧就係你睇翻車尾啦。C 柱呢個好唔平凡嘅進氣位啦。呢個咁好似刻意加上去嘅外置式沙板咧，其實都係原裝嘅喎。嗱，尾翼咧就唔係原裝嘅，但係我覺得加咗之後咧係靚好多嘅。咁好多人都覺得4圓燈就代表GTR 啦。第一代嘅 Skyline GTR 嘅尾燈咧係正方形嘅。咁往後點解會有4圓燈？呢個亦都係未經證實嘅。咁好多人都覺得咧。而家嘅 Skyline GTR 變成4圓燈咧，就係向第一代嘅 GTR 4圓頭燈致敬嘅。叫得做 GTR， 動力當然係最緊要啦。50年前嘅 GTR 用咩機器咧？就係眼前呢副2公升嘅 S20 機器。你睇個 engine 艙新到，我部車都冇佢咁新。
依台 S20機器咧，其實係非常之巴閉，佢係 base on 賽車嘅科技擺咗落民用嘅街車上邊。咁 base on 邊部車咧？就係同樣喺60年代叱咤一時嘅賽車 R380啦。呢部車咧喺嗰個年代咧就巴閉啦，同呢個保時捷嘅902嘅車系咧係惡鬥嘅。咁啊，據説咧好似贏埋添。呢台引擎咧可以話係一個detune 咗嘅版本啦，但係佢保留咗剛勁啦，減少咗個衝程啦，亦都唔改變佢嘅容積啦。咁但係喺當年嘅技術嚟講咧，呢部車咧已經用到 Marcam 6缸24瓦魯，仲有3組化油器，仲要係孖級嘅添。當年嚟講咧，呢個設定係極之勁，做到咧每公升多過80匹嘅輸出，哇！西非你啊！依架車咧喺驅動嘅部分咧，亦都殊不簡單啦。喺50年前咧，依架車咧用到5前速嘅手波設定啦，4輪咧都係獨立懸掛，頭係制動咧係碟式嘅，尾係鼓式嘅，仲有鋼製嘅死喉啦。而你打開嘅車尾箱咧，個油缸咧容量係100列啦。咁啊，講到 GTR 歷來最輝煌嘅戰士咧，好多人咧都以為係澳門啦長谷建昌宏攞住部 R32放通街嘅戰績啦，其實就並唔係嘅。咁啊，因為咧第一代嘅 GTR 咧喺1969年至1972年嘅喺日本本土比賽咧獲得一個輝煌嘅成就，係咩成就咧？連續50勝啊，50場不敗之身嘅一部戰車。咁啊，進入咗 KBG10嘅車廂咧，咁第一個感覺咧就係，哇！進入咗美好嘅昭和年代，啲嘢非常之 vintage 啦。呢啲壓咗皮紋嘅硬膠啦，係嗰陣時好興嘅嘢啦。因為依架車咧，始終係一架Skyline 啦。當年嘅 Skyline 咧，其實只係一架普通嘅房車啦。咁啊，為咗配合佢 GTR 嘅身份咧，咁呢架車咧都做咗一啲特別嘅處理去表現佢跑車嘅身份。咁例如我而家坐緊呢張凳啦，呢張凳係一張嗰個年代60年代好興嘅所謂嘅單體式嘅 bucket seat 啦，佢冇得控制椅背㗎啦，淨係可以控制前後嘅啫。咁啊，仲有我眼前呢個哇！好似一隻中國鑊咁大嘅軚盤啦，中間有一個專用嘅 logo 啦。咁啊，呢支波棍咧，5前速嘅波棍咧，都係原裝嘅，仲要係木製嘅。佢個手感咧係非常之正嘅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儀表板咧就係2大圓配4細圓啦。咁啊，主要嘅資料咧，你都可以睇得到，亦都係以轉數為重嘅。咁另外咧，據講咧，佢呢個油門踏板咧，亦都配合咗個賽車身份咧，係比起普通嘅 Skyline 係特別大個。咁啊，車廂入邊中控台有好多當年好流行嘅木皮修飾啦。咁啊，組合出嚟嘅感覺咧係 vintage 嘅。亦都有我好中意嘅手絞玻璃啦。A 柱咧，呢度咧仲有一隻哇，愛嚟透氣嘅雞翼窗。啲感覺翻晒嚟，仲有一樣嘅感覺仲正啊！等我攞翻嚟先啊！呢個車主咧真係好細心啊！呢度有個空位要擺翻啲嘢噶嘛，咁啊擺翻一支50年前嘅電筒咯。跟車嗰時真係送呢支㗎，仲着得㗎。叮叮，鎖匙已經喺我手啦！我終於可以試到人生最想試嘅 GTR，唔好講笑，真係堅緊張、堅開心。呢種心情真係唔係一般人可以領略到嘅。醒啦！好緊張啊！點解我剛才講咧？呢部車咧要鑊咁大個軚盤咧？因為呢部車咧係冇風油軚嘅，慢車咧想死。但係你中意車嘅人咧，呢啲咧先至係樂趣，好正。掉頭啊！開朋友號，哇！掉頭，哎呀，終於成功掉頭啊！
其實咧，依架 KBGC10咧，我已經約咗好一段時間嘅，但係一路都推，一路都推。原因咧，因為早排天氣太熱啦，呢架車咧係冇冷氣嘅，所以你見到我今日咧係要開晒窗嚟揸。所以咧，大家可能聽我講嘅唔係咁清晰啦，咁希望唔好介意。但係我都唔介意啦，你哋介意冇理由啦。初代 GTR 喎，咁啊其實咧都有接觸好多唔同卡式卡嘅機會啦，咁但係揸住呢架車零舍戰戰兢兢嘅，因為第一佢嘅 driving position 咧喺今時今日嚟講咧係有少少古怪嘅，我個頭咧其實係凌空嘅，話有頭枕，其實咧冇乜實際嘅作用嘅。咁其次咧就係個軚盤好大啦，但係喺快車嗰陣時咧，你發覺咧係有需要喎。而以50年車嚟講咧，佢個軚盤嗰個轉向咧係竟然係冇虛位嘅喎，保養得非常之好啊！咁啊，我揸咗呢架車一段時間啦，咁我開始明白到咧，喂點解喺60年代呢架車可以做到50年升咧？咁呢副機器咧係莫大嘅關鍵，因為呢副機器咧係真係幾癲嘅，佢嘅壓縮比咧唔係好高啊，只係9.5:1啊，但係咧佢可以做到佢好肯去爆轉。下下喐下咧都3-4千轉嘅，咁好易咧上到去紅區7000轉，係一台好有爆炸力好肯向高轉發展嘅純運動型機器咯。而且呢5個波咧個編排咧係非常之緊湊㗎，去到5波咧先至係 OD 波啦。咁頭4波嘅齒比咧係非常之密嘅，咁基本上咧波都有力。譬如我而家唔係話用啲好快嘅速度。用緊3波行轉落4波，一樣冇問題。18.0 kgm 扭力睇落去數字好低，但實際上完全唔係嗰回事咯。呢架車咧有啲嘢好難適應嘅，就係個側鏡。呢個側鏡咧又細啦，又窄啦，角度又唔闊啦，仲要擺喺個頭冚嗰度啦。你睇位嗰陣時咧，你往往你想 cut 線咧，你望咗去依邊咧，但實際上咧係唔得㗎。你望嗰個鏡咧又睇唔到喎，所以你往往都要咁樣擰頭咧，咁啊又係要習慣啦。但係呢種習慣唔係話好難適應嘅。唯一比較難適應咧，就係呢台5前速嘅波箱咧，其實就編排上冇問題嘅，唯獨是個3波咧就比較難入。咁有時咧2波轉上3波咧，諗住俾油去啦，就變咗空波，咁啊有少少尷尬咯。咁但係總括嚟講，我又唔捨得將佢吹向好高轉嘅，因為始終喂50歲啊大佬，50歲仲行得走得，仲係咁精神，賺晒㗎啦！你要砌嗰啲35啦，呢啲唔係攞嚟砌嘅，呢啲係攞嚟欣賞。呢架車咧嘅避震咧，我相信比原裝特，因為呢架車用嘅唔係原裝嘅避震。咁啊，據車主講咧，原裝嘅避震咧，其實買唔翻啦。咁佢都用咗一啲後期嘅避震，但係你見到啦，個尾轆嘅 camber 亦都非常之大嘅。咁我諗嗰個真正嗰個駕駛感咧，同最元祖嘅時期咧係會有啲唔同嘅，但係唔緊要嘅，而家都係好揸嘅。即係呢部機器用咗喺好多車上邊啦，咁佢係有佢嘅魅力喺度嘅，佢係一台真係好比賽型嘅機器咯。你見到佢個轉速上得好快啦，力度遞增得唔係話算平均嘅，佢幾突兀嘅，佢係好中意向高轉高速發展。慢轉速嘅時候咧，你發覺呢個車揸落去係冇乜特別喎，但係你只要肯俾啲轉數佢，喂，你會發覺，咦嚟料喎，唔怪之會50榮光。咁當然啦，你話論力度啊，論操控表現啊，咁50年前嘅車當然能夠同而家嗰啲 GTR 去比啊。咁但係根本係兩樣嘢啦。你俾我要依架咯，依架揸出嚟真係冇嘢好講，威到爆！我能夠有生之年揸到依架車咧，其實真係好感動啊！你睇下我而家要好留心咁去盯住前邊咧，我係因為要 cut 線，真係要好小心。咁呢架車嘅車主咧，其實都好極力將呢架車翻新到最佳嘅狀態。你見到殼係好新，所有機件係好新，引擎裝好新。但係你會發覺有啲嘢咧，佢又唔刻意去翻新喎。
啲咩冇翻新咧？例如啲車廂啊，嗰啲電動 bumper 啊，咁其實佢狀況都唔差嘅，但係係咪唔可以買到全新嘅件咧？其實係買到嘅，都市場上仲揾到嘅，你肯俾錢嘅話冇問題。但係呢個車主咧就反而咧想保留翻一啲vintage 嘅味道啊！佢同我一樣咧，都係啲中意玩舊錶嘅，咁即係你以前嗰啲 GMT 啊，嗰啲深潛啊，你會追求一個灰嘅粗齒圈，咁你反而換個新圈落去咧，就唔係嗰件事嘅。咁呢種就係 vintage 味咯，適當嘅 vintage 味其實係好嘅，我中意。有啲咩零件好難揾咧？例如原裝嗰個 Airbox 啊，車主咧揾咗好耐先至揾得到呢個紅色嘅咁靚嘅原裝 Airbox 啊，咁啊都5位數字㗎啦。咁啊仲有你見到車頭咧有個少少嘅徽章咧，寫住 Skyline Owners Club 啦。咁呢啲咧都係嗰個60、70年代嗰陣時好興嘅一啲車主擺喺上邊嘅配備。咁車主亦都訪尋咗好耐先至揾得到啦。咁再講埋而家呢個車嘅價值啦。咁成交價咧大概3500萬 yen 左右啦。有冇咁靚 condition 就另一回事啦。咁而家嘅 yen 平啦，咁啊折合港幣未年稅咧大概200萬起跳啦，係好貴啊！但係全世界得1100幾部啫喎，值唔值3800萬 yen？咁識車嘅人就知道係咩回事㗎啦。我覺得好值咯，首代 GTR 喎，榮光50勝喎，呢啲嘢咪浪得虛名。好啦，咁今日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為止啦。咁中意羅倫斯中意價量嘅，咁啊麻煩你哋CLS 我哋啦，撳埋鈴鈴啦，有新片就會通知你哋噶啦。咁啊下次再有咩靚嘅卡式卡，我中意嘅卡式卡，再同大家分享。拜拜。